入行30年嘅劉德華舉行演唱會同 fans 狂歡，華仔除咗勁歌熱舞答謝 fans 之外，演唱會上亦都請嚟好多佢生命中重要嘅人擔任嘉賓噃。嚟到第2場啦，華仔就揾咗自己偶像溫拿上台合唱一曲啦。當你見到天上星，我想起我，可會想起當年我的臉，曾為你更星星笑得多。當你記起當星星，請你想起我。當你見到星河燦爛，求你在心中。記住。溫拿上到台，簡直就當咗自己開 show 一樣，十足十佢哋演唱會嘅預演啊！佢哋更走到台邊同觀眾握手噃，氣氛熱烈啊！用不打不相識嚟形容劉德華同黃秋生嘅關係就最好不過啦。講緊嘅當然唔係兩個人真係有打過交啦，只不過咧華仔喺介紹秋生出場擔任自己演唱會嘉賓嘅時候，就有以下一番嘅說話。呢位朋友喺我嘅生命裏邊出現嘅時候，我就話俾自己聽：如果我有槍，我就會一槍打死佢。每一次見到佢嘅時候，佢硬係俾咗一種唔友善嘅眼神俾我。直至到有一次，我喺布拉格同佢一齊飲咖啡，我估唔到我哋嘅感情就喺布拉格裏邊開始。而呢位朋友，我認為佢係圈裏邊嘅狂人，秋生哥。你知唔知啊？喺咁多年裏邊咧，我喺電台開始咧就知道你鬧我。點解要鬧我咧？我又有乜嘢對你唔住咧？我真係，其實我有冇鬧佢咧，我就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咁終於我哋咧布拉格相遇，去咗一間 coffee shop 入邊，坐咗3個鐘頭，居然喺布拉格一個咁浪漫嘅地方，我同個麻甩佬坐咗3個鐘頭，大家交心。華仔同秋生惺惺相惜，兩個人都互相欣賞對方，而秋生呢一晚更加大讚呢一位好朋友啊！喺我心目中，劉德華係絕對可以代表香港嘅一個藝人，佢係一個香港嘅 icon， 呢個係公認嘅，唔係淨係我講，呢個係公認嘅，非常之佩服。其實我亦都可以講一句説話，真係秋生喺呢個生命裏邊，我會當你一個非常非常之自由嘅朋友。我知道秋生其實係喺外表係一個好辣、好濃、好狂嘅人，但係喺佢心裏邊永遠我唔係好溫柔啊！其實我見到，當今日我見到你嘅表演嘅時候，佢真係為咗今日
為咗你哋好努力咁去練，希望大家一齊。要數圈中最勤力嘅藝人，相信劉德華認第二都冇乜人敢認第一。不過喺呢位鐵人心目中，勤力嘅其實大有人在，其中一位就係同佢相識多年嘅好友張家輝。華仔更加請嚟家輝擔任佢嘅歌唱嘉賓添啊！其實我想講你嘅，咁就我點解嗌你老大咧？唔係呢度大部分嘅人都嗌我老大喎。係。因為大部分人都係你，即係我冇同警察講㗎。老大喺內地嘅或者國語嗰度嘅意思就係即係偶像咁解啦。係咩？係咩？你唔知咩？我唔知喎。咁我話你知啦。多謝喎。咁我覺得咧，即係劉德華點解可以我叫佢做老大咧？因為劉德華。就係冇辦法令你唔服嘅人咯。話口未完，轉個頭，家輝竟然話覺得華仔係有病啊！其實我發覺你有病㗎，你有，你冇係咪啊？冇你咁緊要。你有，你知唔知咩病啊？我係咩病？你有精神病。但係呢個病一有咗之後，你就一路係咁精神落去，我都未見過你攰嘅。我唔係會。乜嘢啫？你哋係嘛？其實你都有病㗎。係咧，咩病咧？你就唔精神病咯。發展。你就係由第一日我認識你，你永遠都係唔係好精神。記住，真係今日咧，點解我會真係會打電話叫你嚟呢度？我只係話俾你聽，你要記住，香港除咗我，最多支持嘅人就係你嚟啊！記住，除咗我，你起碼多我兩個啊 Merry Christmas！ 你同我死開啦！搞到我都唔知講乜嘢。我話俾你聽，今日咧我就喺呢度咧要證明，除咗我之外咧，任何人都可以唱歌。喺囡囡仲有太太面前獻唱，家輝應該都會有啲緊張。事關佢最驚嘅就係整喊個女啊！練呢首歌嘅時候，我女都唔識聽。我啲歌詞係咩？就係起勢咁喊，唔好喊啊女。OK，多謝大家。